大家好，又到呢個人生哲學嘅時間啦。我係潘敬泰，香港人民學會嘅副會長，同埋呢人生哲學嘅講者。我哋上個禮拜呢就講緊呢個蘇格拉底嗰個徒弟Plato， 咁呢就講過佢關於呢個人性嘅某啲嘅睇法。咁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呢，就呢個柏拉圖呢，佢覺得呢個人呢，我哋就有兩種唔同嘅意向，一種呢就傾向推動我哋去做一啲社會認為係好嘅嘢，我哋自己認為係好嘅嘢。另外一方面呢，就同嗰個身體比較個關係密切啲嘅，就係我哋啲身體上嘅各種嘅慾望。咁咧就喺中間呢，就呢兩個唔同嘅傾向呢，就由我哋嘅理智去控制。咁呢個呢，就而呢個理智呢，要經常呢，要做一啲調節，令到呢個兩種唔同嘅傾向能夠比較和諧啲咁樣共存，咁然後呢，令到個人呢先至能夠生活。咁除此之外呢，咁我哋亦都就學到呢，就呢個柏拉圖呢，就佢係始終呢都係一個比較理性啲嘅人。咁佢成日希望呢嗰個現實呢，就同佢心目中所講嗰個 form Platonic form 一種理想嘅形態理想嘅生存嘅狀況就去吻合嘅。咁佢嘅徒弟呢，今個禮拜我講呢，就係呢個Plato 個徒弟。Plato 嘅徒弟呢，就同呢個Plato 就有個比較大啲嘅分別，即係佢呢就係一個比較務實啲嘅人，甚至呢可以話呢，就佢係喺西方歷史上呢第一個比較有系統咁樣去做科學嘅人。咁所以佢嗰個思想嘅取向呢，就同佢嗰個老師呢，就有個好大嘅差異。雖然呢，佢係亦都好大程度受到呢個柏拉圖嘅思想嘅影響，亦都受到呢個蘇格拉底透過呢個柏拉圖受到呢個蘇格拉底嘅影響，但係呢，佢嗰個個性呢，就係比較現實啲嘅。咁所以佢呢，就較為喜歡呢透過觀察，咁呢，然後呢，就作出某啲嘅哲學上嘅睇法。咁呢個嗰個亞里士多德 Aristotle， 咁佢呢就響呢個公元前384年出世，322年就過身。咁佢出生嘅地方呢，就喺呢個現在已經唔再存在嘅地方，叫Stagirus。咁呢就係喺呢個希臘嗰個其中有一個海岸呢，叫 Thrace 嗰度，其中一個嗰啲小鎮嚟嘅。咁但佢父親呢，佢都係出於名門嘅。佢父親呢，就係叫做Nicomachus。Nicomachus 呢，佢就係喺現在個當時呢，就有個國家呢，就叫 Macedonia， 我哋現在呢，就叫做馬其頓。咁佢係嗰個馬其頓嘅皇帝叫 King Amyntas， 佢嗰個醫生嚟嘅。咁所以呢，就由呢度開始呢，我哋都可以有多少端倪，就知道呢，就呢個亞里士多德呢，對於人嘅身體個認識呢，
比較多啲嘅。咁事實上咧，就呢個Aristotle 咧，佢自己喺佢自己嘅生活入邊佢都好注重去觀察大自然嗰啲各種嘅生物。咁可以甚至係話咧，就話呢個係呢個西方嘅第一個嗰個生物學家添。因為我哋現在係就算我哋喺中學讀書啦，就話要學嗰啲咁嘅生物我哋點樣去界定佢咁呢個咧屬於一個 genus 一個 species。咁咧就呢個全部咧呢啲咁樣嘅概念咧，其實都係嚟自呢個呢個亞里士多德嘅。咁所以可以話佢個影響咧就係極之深遠。但係咧就好可惜咧，就當呢個亞里士多德好細嗰時咧，佢嘅父親就過咗身。咁佢咧就佢父親臨死之前咧，就將佢交託咗俾一個叫做監護人啦。監護人咧叫Procinus。咁佢喺17歲嗰時咧，咁佢嗰個監護人咧Procinus咧就送咗去雅典。去咗雅典做乜嘢咧？就去跟一個最好嘅老師，即係柏拉圖。咁咧就走去嗰度跟佢學嘢。咁佢咧就佢亦都跟咗呢個柏拉圖個時間唔短嘅，跟咗成20年。到後來咧就到喺嗰個跟住柏拉圖嘅後期咧，佢事實上亦都有參加幫手呢個喺呢個柏拉圖嗰個 Academy 嗰度咧，就幫手講下學嘅。咁特別咧，佢又教呢個修辭學。咁咧，但係到呢個347年，公元前347年，呢個柏拉圖過咗身嗰陣咧，本來咧就佢咧都係一個好顯赫嘅學生，就有啲人咧就建議佢不如繼承咗佢個師傅啦，就做翻個 Academy 個頭啦。不過咧，但係呢個柏拉圖咧，佢已經發現到咧，就響呢個喺呢個亞里士多德自己講學嗰時咧，佢已經開始有少少佢自己嘅本身嘅 ideas， 本身嘅意見，就嗰啲意見咧就未必盡量就盡同呢個柏拉圖咧盡同嘅。咁所以咧就到佢柏拉圖過咗身嗰陣咧，咁佢就將嗰個位咧就交咗俾佢嗰個一個侄叫Speusius Speupus Specius 咁咧就去做佢嗰個Academy 嗰個校長啦。咁咧咁既然佢係咁樣啦，咁佢當時就亞里士多德咧都有個朋友叫 Hermias， 叫 Hermias。咁咧就呢個佢咧就當時咧就喺呢個希臘咧其中一個嗰啲咁嘅嗰啲 city states 嗰度叫 Assos， 同埋 Athanus 同埋 Assos， 就喺呢個希臘嘅地方，一個叫 Mysia 嘅地方。咁咧就佢就邀請佢過去。咁佢就話不如咁啦，你過嚟我嗰度啦，幫我手啦。就咁咧就咁佢喺嗰度咧，咁亦都由於佢即係做唔到校長啦，咁佢覺得都呢個都唔錯嘅選擇，咁跟住就跟咗去咗嗰度，就去咗3年。咁喺嗰度咧就結咗婚。咁咧就係事實上咧同個皇帝佢嗰個侄女結咗婚。咁就3年之後咧，咁當時咧就嗰個即係佢生活嘅地方咧，就當時咧就有啲戰爭，咁咧就俾啲波斯人咧就佔據咗。咁就所以亞里士多德咧被逼咧都要走啦，走咗去另外一個地方叫Mytilene。咁咧就咁去到嗰度之後冇幾耐咧，咁咧就當時咧就有一個希臘北部嘅
嘅國家咧，叫Macedonia， 即係我哋現在叫做馬其頓啦。咁佢嗰個皇帝咧就叫 Philip。咁佢咧就聽過呢個亞里士多德嘅名，咁覺得都唔錯，咁邀請佢咧去做佢嗰個仔嗰個導師。咁當時個仔咧就13歲，咁後來咧就係一個大名鼎鼎好顯赫嘅軍事軍事天才，就叫做Alexander the Great。咁咧去做佢嘅先生。咁佢喺嗰度咧就做咗5年。咁當佢喺呢個 Assos 同埋喺呢個 Macedonia 嗰時咧，咁佢咧就呢個亞里士多德咧就做咗好多嗰啲研究，特別咧關於生物學嘅研究。咁咧甚至個皇帝，咁由於佢請佢嘅人咧都係皇帝啦，咁佢有好多嗰啲資源啊。咁你皇帝咧就成日幫佢手啊，叫啲手下揾到啲古靈精怪嘅嘢啊，就攞俾佢睇啊，攞俾佢研究啊。咁所以呢個亞里士多德咧都做咗好多嗰啲生物學嗰啲研究。咁佢既然咧佢對呢個人嗰個動物個身體咁有興趣，咁好自然咁影響到，即係佢就同佢個師傅Plato 嗰個注重嘅精神嗰度咧就有啲改變啦。佢唔係話唔注重精神，佢亦都唔係唔注重呢個理性，佢甚至極之注重理性。但係咧，佢唔係淨係注重理性，佢亦都注重咧就觀察，亦都注重人個身體點樣影響到佢個思想。咁呢個咧就係嗰個亞里士多德咧，即係佢同佢個師傅最大嘅唔同。咁既然咧佢喺有呢啲咁大嘅差異，咁係響呢個亞里士多德去睇下嗰個即係佢對人性嘅觀察咧，當然咧亦都同呢個柏拉圖咧都有啲出入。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生平佢啲興趣點樣影響到佢對呢個人嗰個人性嗰個睇法嘅一啲背景嚟。咁就呢個後來咧就佢響呢個教完呢個亞歷山大，佢由13歲佢教佢到18歲，因為呢個亞歷山大咧好早咧就已經成為佢父親嘅軍隊嘅其中一個頭領。咁咧就後來咧就周圍去征戰咁樣，咁所以佢嘅工作完成咗。咁完成咗之後咧，就嗰個亞里士多德咧，佢咧就翻去雅典。去雅典嗰時咧，發現咧，即係佢個師傅間學校咧，就有另外一個校長叫 Xenocrates， 咁咧就非常之成功。咁佢咧就咁佢亦都唔方便又供翻去舊底個學校嗰度去製造啲不必要嗰啲咁嘅嗰個 division。咁佢咧就自己咧就 set up 咗自己嘅學校，就叫 Lyceum。咁佢喺嗰度咧就一直咁樣教書，咁咧就教咗成13年。咁喺嗰段期間咧，佢咧就不斷喺度將佢之前做咗啲研究就寫低落嚟。咁佢啲著作極之豐厚，寫咗成200幾部。不過好可惜，維持到現今只係得翻31部。咁咧就事實上咧就嗰個由於嗰個戰爭嘅關係，佢其中有一個徒弟咧就將佢啲書咧就曾經埋藏咗，就喺呢一個地窖嗰度。咁但係由於潮濕咁，所以好多啲書咧都毀壞咗。咁就好直到好後期咧，然後先再俾人哋發現。咁呢個咧就係呢個亞里士多德咧，即係佢嗰個背景。好啦，咁嗰個
亞里士多德對人性咁又有啲咩睇法咧？咁樣咁當然咧，就我哋如果要睇呢個亞里士多德對人性嘅睇法咧，咁我哋咧就要將即係未人講呢樣之前咧，我哋一定咧就要將佢對於呢個人啦嗰個性質係乜嘢要做啲界定先。咁樣就喺古希臘嗰時咧，個人咧都相信咧人有靈魂嘅。咁當然個靈魂咧個理解就唔係嗰個我哋現在同我哋現在嘅宗教嗰個對個靈魂嘅理解咧完全一樣。我哋可以將個靈魂咧即係解釋做一個心靈嘅活動，腦部嘅活動，可以咁解。我哋個感情嘅活動就可以咁，我哋咁咧就唔會即係雖然用個字就 soul 喺英文用 soul 係一個靈魂，咁但係個靈魂嗰個意思咧就喺呢個古希臘嗰度，就特別喺亞里士多德嗰度咧，就個意思係非常之唔同嘅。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唔好淨係見到個 soul 字咧，就呢個就係等於你天主教、基督教講嗰個靈魂咯，又或者其他宗教講嗰個印度教講嗰啲嗰個人嗰啲靈魂啊，即係諸如此類卡瑪啊，諸如此類，就並唔係咁嘅意思。佢只係一種純粹，因為我頭先都講啦，就亞里士多德咧就係一個佢個思想係比較接近科學嘅思想。咁所以佢講嗰個人嗰個思想咧，都係由於人個身體嘅活動引致嗰啲精神活動就係嘅意思。佢講嗰個所謂靈魂蘇。咁所以大家咧呢個一定要留意。當我哋睇過呢個亞里士多德啲著作嗰時我唔知中文係點樣咧，就有如果譯得唔好咧，可能咧就會令到大家咧會產生一啲不必要嘅誤解。好啦，咁嗰個對於嗰個亞里士多德嚟講咧，佢覺得人嗰個靈魂係乜嘢咧？佢覺得個人個靈魂咧，同人嗰個身體咧，就唔可以分割嘅。咁呢個咧就同佢個師傅好唔同啦。佢個師傅 Plato 就覺得精神係一樣嘢，嗰個身體另外一樣嘢。但對於亞里士多德嚟講咧，個精神同身體咧兩個係唔能夠分割嘅。咁所以佢認為，當個人個身體嗰個生命終結嗰時咧，由於佢個精神楞唔到佢嘅身體嗰度，所以精神咧亦都會跟住消失嘅，個靈魂咧亦都跟住消失。咁呢個咧就係佢對嗰個人性嘅諗法。佢呢個咁樣嘅諗法咧，就係對於現在啲科學對於人類嗰個所謂靈魂精神嗰個了解咧，就較為接近啲嘅。呢個第一點。咁除此之外咧，就嗰個亞里士多德咧，佢對嗰個人性有冇啲咩其他嘅了解咧？咁我又將佢某一啲嘅講咗個說話咧，同大家咧去分享一下。咁呢度咧，第一就嗰個當時咧就呢度咧要翻轉頭少少，咁咧就講下佢嗰個對嗰個靈魂同身體係唔係一樣嗰度咧就要有一段文字咧，我想就讀一讀俾大家聽嘅。咁呢段文字都幾長嘅。咁因為當呢個亞里士多德佢研究呢個人個靈魂嗰時咧，佢首先就研究一樣嘢，就係生命。生命係乜嘢咧？咁呢度有一段咧，就我覺得好值得大家咧就去睇一睇嘅。咁佢咧就佢嘅講法就係咁樣，佢話 Life seems to be common even to plants.
But we are seeking what is peculiar to man。佢話生命係乜嘢咧？佢話似乎好多嘢都有生命嘅，包括嗰啲植物喎。咁究竟我哋人係有啲咩特別咧？咁樣佢話 Let us exclude therefore the life of nutrition and growth. Next, there will be a life of perception。咁根據呢個嗰個亞里士多德嘅講法咧，即係樣嘢都有靈魂嘅，包括石頭啦，咁咧就跟住咧就 plants 咧，就嗰啲植物啦，跟住咧就動物啦，跟住咧到人，咁佢有一個 hierarchy 嘅，咁樣嘢都有靈魂，不過只係咧就佢個靈魂個組織嘅成分咧，就隨住用人嗰度當到最高，咁咧人就多嘢多過嗰個組織成分就複雜啲，同埋多過動物咧又多過嗰啲 plants 咧就多過嗰啲 non-organic 嗰啲石頭啊，即 mineral 啊，即係咁樣。咁有四級咁嘅分別嘅。咁佢呢度講啦，佢話 Let us exclude therefore the life of nutrition and growth。 nutrition and growth 咧就係人又有，動物又有，植物又有嘅。咁佢話我哋先撇開呢啲先，咁呢啲咧就係唔屬於淨係人先有噶啦。Next, there would be a life of perception。咁跟住咧就係有啲知覺，即係觀感啦，感官啦。佢話第二樣嘢咧就我哋都 exclude 埋觀感。咁呢個觀感咧就係植物冇嘅，即係根據佢嘅講法植物係冇嘅，但係咧動物就有。咁呢度咧又要撇開就要叉開一筆，就點解佢要講個 perception 咁緊要咧？因為根據呢個亞里士多德咧，佢就有一個好出名嘅嗰個理論嘅，個理論咧就係 causation，the theory of causation， 就係一啲解釋啲事情嗰個因由嗰個理論。咁根據佢咧，佢嘅講法咧，我哋如果想明白一樣嘢，點解呢樣嘢係咁樣啊？咁樣，我哋會問幾個問題。咁佢就話點解會有呢樣嘢啊？咁樣，咁佢咧就有一個 theory， 嗰個 theory of causation。咁佢咧有4個 cause。根據佢嘅講法，就可以我哋將啲所謂理由咧分成4部分。第一就 material cause， 即係嗰樣嘢嗰個物質存在嗰個理由。如果冇咗物質咧，就跟住其他啲嘢唔使講啦。跟住咧就有個個 formal cause， 即係譬如有支筆，有個筆嘅形狀咁呢個係第二啲物件，譬如咧我可以用啲石膏可以做一個亞里士多德嘅頭像咁樣。咁亞里士多德嘅頭像咧就係嗰個頭像嘅 material， 嗰啲黏土咧就係亞里士多德個頭像嘅 material cause， 即係嗰個物質嘅理由。而呢個亞里士多德個頭像嘅樣，咁咧就叫 formal cause。咁跟住咧就第三，佢有一個 efficient cause， 一個真正令到一啲普通嘅物質變咗做佢可以成為嗰種形象，即係嗰個亞里士多德個頭像啦，嗰個雕塑啦。咁嗰個人，譬如有個工匠個 artist， 咁咧個 artist 咧就係呢個造成呢個咁樣嘅亞里士多德個頭嘅雕塑頭像嘅人，咁就叫 efficient cause。咁跟住咧佢有個 final cause， 有個 final cause 咧就係嗰個目的㗎。咁你要做當嗰個 efficient cause， 即係嗰個整嘢嗰個人，佢想整嘢嗰時，咁佢都有個目的㗎。個目的係咩？就整亞里士多德個頭像出嚟啦，個雕塑個頭像啦。咁呢個咧就個 final cause。咁咧 perception 咧，咁同呢個嗰個
亞里士多德對於人性嗰個同埋生命嗰個睇法有啲咩關係？咁就係佢認為咧，啲動物咧就有 intention， 就可能有 final cause。佢可能咧就會知道啊，我睇啲嘢點解啊？我要揾嘢食噶嘛。咁嗰個咧就係個 final cause。咁啊，佢譬如用翻頭先嘅 example， 咁嗰個雕塑像，佢做乜要整佢點解會整到有一個亞里士多德？我哋見到有個亞里士多德嘅雕塑嘅頭像喺度啦，就因為嗰個 efficient cause 嗰個 craftsman 嗰個 artist 佢有個意願，就希望咧就做咗一個將嗰個物質變做成為一個 realization、actualization 一啲真真正正完成咗個亞里士多德頭像亞里士多德嘅頭像咧，嗰個喺嗰個 efficient cause 即係個 artist 個 mind 入邊，嗰個腦袋入邊嗰個形象咧就係嗰個 formal cause。咁佢咧呢個佢講嘅 perception 咧就同佢呢個亞里士多德呢種咁樣嘅個 theory of causation 就有關嘅，因為佢話嗰個動物點解會勝於呢個嗰個植物啊？因為動物咧佢有 perception， 佢可以睇到啲嘢，點解要睇嘢啊？就因為 final cause， 因為佢想食嘢。因為如果佢唔食嘢咧，嗰啲動物會死噶嘛。咁佢所以咧就呢個咧就係嗰個點解喺呢度咧就呢個亞里士多德就話我都唔理埋我最先話唔理嗰啲食嘢動物都有啦 ，growth 嗰啲植物都有啦，動物都有啦 ，perception 咧就植物動物都有啦。咁跟住佢講啊 ，but it also seems to be common even to the horse, ox and every animal。佢係啊。咁佢話我哋唔可以話呢個 perception 就係人個特徵嚟噶，因為點啊？嗰啲馬、啲牛啊，其他啲動物都有喎。咁佢話 there remains then an active life of the element that has rational principle。咁只係剩翻一個啦。咁係乜嘢咧？就 active life of the element that has a rational principle， 就係有啲理性嘅原則而啲理性原則咧會喺個人嗰度活動嘅。Of this, one part has such a principle in the sense of being obedient to one, the other in the sense of possessing one and exercising thought。咁佢呢個rational principle 咧，就係咩意思？有兩個意思。佢話第一個意思咧就係 in the sense of being obedient to one， 即係話會服應呢個理性嘅原則嘅。The other in the sense of possessing one and exercising thought。第二個咧。就佢第一佢會有個能力去服應呢個理性原則。第二咧就真真正正佢實行呢個原則，將呢個原則咧去落實嘅。咁呢個咧佢覺得就係人嘅特性嚟，人嘅 nature， 人我哋本性咧，我哋有個理性。咁呢個就咁當然啦，呢度咧就可以咁講咧，即係某個程度咧，佢都跟翻佢嘅師傅啦，Plato 啦。同埋 Aristotle 跟翻呢個 Plato 又跟翻呢個 Socrates。佢話跟住啦 ，and as life of the rational element also has two meanings, we must state that life in the sense of activity is what we mean, but this seems to be the more proper sense of the term。咁由於佢話 life of rational element， 即係嗰個理性嗰個元素個生命。佢話呢個字咧，亦都有兩個意思喎。咁我哋一定要講咧乜嘢咧？咩意思啊？就 in the sense of activity of what we mean， 即係話嗱呢樣嘢咧係 active 嘅，係活動嘅。呢個理性嘅原則咧係一個活嘅原則嚟啊，唔係一個純粹一個理論上就 passive 嘅，就唔喐嘅。即係好似咁呢個咧就 oppose 呢個咧就同佢個師傅嗰度講唔同。佢師傅都覺得世界上咧就有啲嘢唔變嘅，嗰啲咩啊？嗰啲理性原則啦，個 logos。佢話唔係啊，呢樣係好變嘅，佢會 active 嘅，佢會不斷咧運作嘅，呢樣唔係衰嘢嚟噶。就根據呢個
呢個 Plato 咧，就嗰啲所有變動嗰啲嘢都唔係好嘢嚟嘅，只係嗰個永恆嘅方唔變嗰啲先係好嘢嚟嘅。呢個喺呢方面咧，就亞里士多德並唔認同佢個師傅嘅講法嘅。But this seems to be the more proper sense of the word. Now, if the function of man is an activity of soul, which follows and implies rational principle， 咁我話假如咧嗰個人嘅活動個作用activity of the soul， 即係呢個靈魂嗰個活動，就人個靈魂嘅活動嗰個作用咧，就係去跟從或者 implies 呢個 rational principle， 或者咧就隱含咗有一個理性嘅原則。And if we say so and so, a good so and so have a function which is the same in kind. For example, a liar or a good lyre player. And so, without qualification, in all cases, eminence in respect of goodness being added to the name of function. For the function of a lyre player is to play the lyre, and that of a good lyre player is to do so well. If this be the case, 咁佢話咁呢個比較長啲。佢話咁如果係咁樣，佢話我哋話呢樣嘢就we say so and so， 呢啲就咁樣啦。咁呢啲一個好嘅咁樣嘅嘢，咁佢呢度俾example做個 lyre 啦，一個豎琴啦，豎琴就作用呢樣咩？呢個發聲啦。咁樣就嗰個 efficient cause 咩？嗰個 lyre player。嗰個 lyre player 就係嗰個 efficient cause， 咁有啲乜嘢會令到嗰個豎琴能夠發聲啊？個 efficient cause 就係嗰 lyre 嗰個彈豎琴嗰個人啦。佢話如果我哋接受咁樣嘅講法咧，咁我哋咧就會話咁最重要嘅啲係乜嘢啊？如果你係豎琴，就係你要能夠做到豎琴嘅嘢就你係一個，如果你能夠彈呢個豎琴彈得好好嘅，咁有一個好嘅彈豎琴嘅人，咁樣即係你能夠好好咁運用呢個豎琴，令到佢發到呢個豎琴應該可以發到嘅聲音，咁呢個咧就有一個好嘅豎琴嘅彈奏者啦，即係咁樣。佢話如果係咁樣，佢話 if this is the case, we state the function of man to be a certain kind of life。如果係咁，如果我哋接受咗呢啲咁樣嘅講法咧，咁我哋就話咁個人嘅 function 咩啊？人以為人嘅作用係乜嘢啊？咁就係佢話就 to be a certain kind of life， 就係咧去過某一種特定特別嘅生活啊。咁你特定嘅生活係咩啊 ？And this is to be an activity or action of the soul。咁咧就係佢靈魂嗰個生活。Implying a rational principle， 而呢啲咁嘅而呢個靈魂嘅生活咧，就隱含咗就係一個理性嘅原則。And the function of good man is to be good。咁一個所謂好人，佢個作用係咩？就係好咯。And noble performance of this 就係好好地咁樣做一個人能夠做到嘅。換句話嚟講咧，佢覺得呢個就佢就唔再去擔心究竟就嗰個一個人嘅本性係乜嘢？人本性係動物還是唔係動物？如果係動物，係乜嘢類型嘅動物？咩叫一個符合人嗰個原則？符合人嘅原則咧，就做一個好嘅人。做一個好嘅人係咩意思啊？即係符合嗰個理性原則。咁咧就 fulfill 咗佢嘅 function 啦。咁咧就完成咗佢嗰個即係可能達到嗰個功能啦。And this is to be an activity of an action of the soul, implying the rational principle. And the function of a good man is to be good。咁一個好人，咁佢嘅 function 乜嘢？佢作用係乜嘢咧？就係做啲好嘅嘢咯。Noble performance of this， 同埋一啲高貴嘅 noble 個好咁樣
完成咗人可以做嘅嘢，即係做一個有理性嘅人。And if any action is well performed, when it is performed in accordance with the appropriate excellence， 咁如果佢當佢跟從呢個咁樣嘅理性嘅原則去做啲嘢嗰陣，做得好嘅 ，in accordance with the appropriate excellence 就關於佢需要做嗰啲嘢，做得好嘅。If this be the case， 佢話如果係咁樣 ，human good turns out to be the activity of the soul in accordance with virtue。咁如果你即係佢話，咁如果係咁樣咧，你覺得人嘅所謂好係乜嘢咧？就係當佢個靈魂根據一啲 virtue 一啲德性佢嘅原則，好好咁樣完成咗佢嗰啲virtue。And if there are more than one virtue，in accordance with the best and most complete， 咁咧同埋呢個人咧就根據嗰個德性而做到最好。咁如果多過一種德性，咁咧 in accordance with the best and most complete， 就根據嗰個最好嘅嗰種德性同埋最完美完善完全嘅德性，咁咧就等於 human good。換句話嚟講，就嗰個當我哋考慮呢個亞里士多德就講嗰個人嘅人性嗰時咧，我哋唔能夠唔了解到呢個亞里士多德關於佢嗰個 theory of causation 嗰四個 cause，material cause、formal cause、efficient cause、final cause， 唔能夠咧脫離咗呢個咁嘅框架咧去理解。咁同時亦都唔能夠就根據呢個咁樣嘅 theory 又 apply 咗落去就係嗰個亞里士多德個 functional theory 嗰個即係功能對於人同埋物件佢個 final cause 同埋 formal cause 嗰度其實都係講個功能嗰啲嘢，佢點樣去完成咗呢啲個 form， 完成佢個 form， 完成咗佢 final cause， 完成咗佢個目標咧就係將啲 material 轉做一個心目中既定嘅目標嘅理想形態嘅咁樣呢個咁樣嘅 context 去理解。咁所以咧virtue 啦，咁virtue 咧呢個咧就又同我哋一般人我哋講嗰個德性咧，我哋就會傾向於由於現在嗰個用語咧，即係後世嘅用語咧，咁咧傾向咧就講好似中國人，尤其是中國人咧，一講德性即係等於咧等同咗就講道德啦。咁呢度咧我哋又要小心喺呢個亞里士多德即係佢嗰個用呢個德性呢個字嗰時咧，就同我哋中國人所謂嗰啲道德嗰種嘅德性咧又有啲唔同㗎。喺亞里士多德即係佢嗰個思想入邊咧，德性咧即係話等於乜嘢係德性咧？就係一樣嘢用翻佢個 theory of causation 有個 formal cause， 個 efficient cause 能唔能夠好 efficient 去即係好有效率咁樣達成將一種物件由一種狀況或者一種情況由一種狀況變咗另外一個佢嘅理想狀況 formal cause 嗰度佢能唔能夠成功合理完美咁樣完成咗呢個咁樣嘅功能呢個責任呢個任務？如果係咧，咁佢咧就係呢個就係一種
嗰個 efficient cost 咧，我哋就話會有呢種德性啦。咁喺呢度咧，喺現在呢個 context 嗰度咧，就話個人嗰個靈魂嗰個靈魂咧就係嗰個理性原則嘅實踐，能唔能夠好好地咁樣去實踐咗呢個理性原則？根據理性原則，即係話俾嗰個人聽要做乜做乜，係更加好完成咗佢應該完成或者可以完成有能力完成嗰個某一種嘅特別嘅責任。譬如一把刀，咁佢嘅目的係乜嘢啊？目的咧就要嚟去切嘢咯。咁樣切得好啊，咁就一把好刀啊。個人嗰個人性係乜嘢啊？人嘅人性咧，根據呢個亞里士多德咧，就係人咧就會跟從頭先我講咧，就跟從一個理性嘅原則去活動。咁咧就覺得咁如果咧佢能夠好好地咁樣跟隨呢個理性嘅原則去活動，去做成佢應該做嘅嘢，咁咧就咁樣希臘人咧就當時咧好多啲 virtues 啊 ，courage 啊 ，honor 即係嗰個 justice temperance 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唔同嘅所謂德行嘅。咁你能夠當一個人佢嗰個人性能夠完美同埋咧有效咁樣去實踐咗呢啲各種嗰啲希臘人認為係好嘅嘢，頭先我講嗰啲 courage honor 即係諸如此類嗰啲，咁咧就叫做有德性。咁所以咧就呢個德性咧就只係話有效率、完美、好好地咁樣完成咗佢有能力完成嘅final course 嗰個終極嗰個目的嘅嘢。咁所以咧就當我哋了解呢個亞里士多德佢講嘅德性嗰時咧，我哋亦都要有一個比較就唔好混淆咗我哋一般用嗰個所謂德性virtue 嗰個意思。咁所以呢度咧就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當我哋想理解即係呢個亞里士多德點樣睇個人嗰時，記住咧佢睇個人咧嗰個人性咧，佢從一個 functional point of view 去睇，由個人嘅功能，人嘅功能係乜嘢咧？就係去完成咗佢同動物唔同嘅嘢，即係佢擁有嗰個理性原則，能夠好好咁運用佢嘅理智，能夠好好運用呢個理性嘅原則，咁咧就先至叫做一個符合人嘅本性。咁呢個咧就第一點咧就要大家咧就要好清楚理解嘅。咁好啦，咁我講完呢度之後咧，咁我都要講下其他嗰啲嗰個亞里士多德關於呢個人性嗰個描述啦。咁既然咧亞里士多德認為一個人能夠成功咁樣做成一個人，即係等於咧佢成功咁樣運用人所擁有嘅理性嘅原則。咁第二樣嘢就好緊要啦。咁你點樣可以嗰個成功咁樣運用個理性嘅原則去完成人嗰個本性啊？咁呢度咧就牽涉到另外一個問題啦，就係一個知識嘅問題。我哋要運用呢個嗰個理性去獲取知識，令到我哋知道點樣能夠好好地咁樣去運用我哋自己本身嗰個理性去獲取知識。獲取知識有咩用啊？去完成咗我哋人嗰個各種呢個生存必須要做嘅嘢。我哋人要點啊？好似我哋人同有啲嘢咧，我哋都同動物一樣噶
佢頭先都講啦，有啲nutrition， 咁我哋要食嘢嘅，我哋要我要生長嘅，我哋點可能夠好好咁樣去食嘢同埋生長咧？去完成就令到自己健健康康咁樣長大啦。另外咧，我哋人咧，我哋有個 perception 呢個亦都係我哋同呢啲動物嗰度共有嘅。我哋去觀察嗰個外邊嘅世界，點樣可以避免咗啲幻覺咧，睇錯咗啲嘢咧。咁在咧呢啲咧都係需要學習嘅。咁根據咁，所以咧，由於我哋人嘅本性係有個理性嘅原則在內，咁咧就自然咧，頭先我所講啦，就嗰個人咧，我哋獲取知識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就亞里士多德就呢度有啲觀察，佢就話 All men by nature desire knowledge。個所有啲人佢本性上佢哋咧就會希望獲取知識嘅。咁樣，所以知識咧就非常之重要啦。真實係咩咧？點係啱？點樣正確咁樣認識？揾到嗰個事實咧？邊啲唔係咧？所以咧就佢其中咧就有個說話，好多人都會 quote 過嘅。佢話 Plato is dear to me, but dearer still is truth。佢對我嚟講 Plato 係非常之珍貴嘅，我非常之愛錫佢。But dearer still is truth。但有一樣嘢咧，就比呢樣嘢更加更加我愛錫嘅呢個就真理。咁所以對佢嚟講咧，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咁但係啲人點樣可以開始獲取知識啊？咁咧就亞里士多德嘅講法咧就話 It was through the feeling of wonder that man now and at first began to philosophize。佢話啲人點樣開始去做哲學啊？哲學呢個 philosophize， 當然大家要記得 philosophy 咧就 love of wisdom。點樣我哋愛錫呢個智慧啊？開始咧就係點咧？就 feeling of wonder。我哋第一咧學識點樣去覺得，咦？點解啲嘢咁樣嘅？識得問呢個咧就係哲學嘅開始。咁另外一方面咧，根據呢個亞里士多德嘅觀察咧，佢覺得當我哋人諗嘢嗰時咧，我哋成日咧都唔會淨係用嗰啲文字去諗嘢嘅，我哋成日咧會用啲圖像去諗嘢嘅。佢嘅講法就咁啊，佢話 The soul never thinks without a picture。佢話呢個 soul 咧就係唔係解即係當然即係用嗰個字 soul 咧，即係我哋個形容一般用語咧就係 soul 啦。咁但係頭先我已經解釋咗個 soul 個真正嘅意思啦。佢話 The soul never thinks without a picture。佢話永遠唔會咧，即係諗嘢嗰時咧，唔會同時出現有啲圖像喺個腦啦。呢度咧可以解個腦啦嚇。我哋個腦諗嘢嗰時咧，成日會有啲圖像喺度。咁佢亦都喺個 perception 個 theory。咁當然啦，就 perception 就係我哋就直接見到啲嘢啦。我哋用隻眼觀察到有外邊有個外物啊，咁樣。memory 咧就唔同啦。memory 咧就係我哋用隻眼直接觀察咗外物，咁咧就有咗個印象喺咗我哋個腦袋度。咁我哋咧就再喺個腦嘅某一部分就儲藏咗呢個咁嘅形象。咁嗰個儲藏咗個形象咧就叫 memory。佢話 memory， 咁佢嘅講法就咁啊。Memory is the scribe of the soul。佢話 memory 係乜嘢啊？就係靈魂。咁呢度我哋將個靈魂可以解做個 brain 咧我哋個腦袋啊，我哋個腦袋嗰個 scribe 打字員或者甚至書寫員，就或者雕刻員將我哋即係有某種圖像就喺我哋個腦嗰度就寫低。咁就呢個就 memory， 就呢個就係嗰個亞里士多德嗰個睇法。
咁啊，除此之外咧，就亞里士多德就覺得由於佢咧就佢嗰個對人嘅諗法咧，就係都好生物化嘅。咁佢咧就話，佢話乜嘢咧？佢 essence of life 係乜嘢咧？人嗰個生命個要素係乜嘢咧？佢話就 energy of the mind is the essence of life。對於呢個亞里士多德嚟講咧，我哋個人嗰個腦有幾多 energy？energy 就係一種動能啦，就話我哋個腦嘅動能咧，就係我哋嘅生命最重要嘅嘢 ，essence of life， 我哋生命最重要嘅嘢。咁所以即係由從呢啲咁嘅描述嗰度咧，我哋可以知道喺呢個亞里士多德嗰個思想入邊咧，重要嘅嘢咧就唔係 static 嘅嘢，就唔係好似呢個 Plato 即係諗嗰啲嘢，個 eternal form 唔變，就成日都變嘅。Essence of life is the energy 就係一種咁動力。換句話嚟講咧，就亞里士多德去睇人咧，就係一個我哋不斷活動嘅嘢。咁我哋靠乜嘢活動啊？靠運用我哋個腦袋嗰個思維幫助我哋去完成咗即係呢個理性思維，話俾我哋聽有啲乜嘢做會令到我哋更加好咁樣生活。因為其中生物其中個 function 係乜嘢啊？就係 grow 去生長。咁所以我食嘢去生長發展。咁呢個咧去發展咧就係我哋嗰個 nature， 就係我哋嘅本性嚟嘅。發展係點啊？即係有改變啦，即係由一種狀況，一種冇咁好嘅狀況，變咗一種更加好嘅狀況。咁靠乜嘢啊？就靠呢個理性嘅原則，好好咁樣運用我哋嘅腦袋，好好運用我哋嘅思考，幫助我哋更好咁樣去生活，更好咁樣發展。咁呢個咧就係嗰個亞里士多德對於呢個人性嘅一啲嘅描述。咁咧當然啦，除此之外咧，佢仲有好多嗰個其他就住呢個人性嘅描述嘅。不過但係我睇個時間咧，亦都差不多啦。我今個禮拜咧就講到呢度為止，我下個禮拜咧再繼續同大家分享呢個亞里士多德關於人性有啲咩特徵嗰個其他嘅描述。大概如果大家有興趣聽咧，就下個禮拜再嚟聽啦。拜拜。